大家好，我哋嚟自澳門嘅廣大中學嘅，我哋今日嘅產品就係智能翻譜器。咁佢呢個產品咧就係智能嘅，同時係能夠幫助到音樂家專注喺音樂表演上，能夠唔會影響你嘅表現。咁我哋點解會要改變呢個傳統嘅用手嚟翻咧？因為咧傳統嘅用手翻咧係會影響音樂家嘅表現啦，同埋就會令到佢哋嘅手會唔協調嘅。咁相對於電子去翻咧，即係用 iPad 去進行翻嘢咧，咁就係因為長時間睇住個屏幕咧，係會導致眼睛會比較攰嘅。同時，假如個設備出現啲問題咧，咁就會導致成個表演就會中斷嘅。咁我哋嘅解決方案咧就係製造一個唔使用手啦，同埋能夠智慧自動化去進行翻譜嘅。因為我哋嘅目標就係令音樂家專注喺佢哋嘅音樂表演上。咁我哋嘅技術咧好簡單嘅，咁我哋係點樣控制嘅咧？我哋會有呢個腳踏，咁佢就當音樂家要進行翻譜嗰陣時咧，按一下咧，佢就會翻到另外一個一板，同埋呢個成個結構咧就由呢個同學嚟講。我哋咧呢個成個翻譜器咧，主要係參考打印機嘅佢入邊嘅一個原理嚟運作嘅。佢呢個主要嘅呢個分頁器咧，係我哋最重要嘅部分，就係確保佢咧每按一次咧，佢就係翻一頁。具體嘅原理就係當音樂家佢踩下呢個腳踏嘅時候，呢張紙即係翻譜器，佢就會呢個滾落去呢，好似呢一個結構裝置咁咯，就去到後面呢一個地方就會儲存喺呢度，之後佢呢度就會顯示喺下一版嘅地方啦。之後我哋咧點解音樂家會揀我哋呢個產品咧？我哋主要係有3個優勢。第一個就係佢可以順滑咁樣翻譜啦，之後確保佢一個節奏唔會變啦，而且佢唔需要去用佢嗰個本身嗰啲紙質嗰啲咁樣翻譜啦，唔使去用 iPad 去學習嗰啲翻譜，就直接將譜放入呢個裝置，直接就可以運行到啦。之後咧，我哋亦面向嘅市場咧，就係有好多嘅音樂老師啊、音樂家啊、音樂愛好者啊，應用嘅場景咧，可以係考試嗰時啊，或者係音樂會啊嗰啲地方嘅。之後咧，我哋就係解決咗呢個翻譜嘅一個最重要嘅一個問題啦，保護咗音樂家佢嘅眼睛唔受損啦，而且可以確保佢哋有一個更完美、更流暢嘅一個表演嘅。之後喺未來方面咧，我哋都會將佢做得更輕巧、更方便啦，應用到即係更多嘅紙張，唔會話限制喺某一啲材質或者乜嘢嘅。